卓峰送飛俾卓希，預埋張馨予。唔該呢邊啦。平時卓唔夠，直頭卓上口啊！係啊，可唔可以介紹下先？顧名思義啦，係。咁呢隻歌就其實嗰陣時都幾度身訂做嘅。我哋陳少琪啦，即係度身訂做寫一啲歌詞，其實我覺得都幾啱，幾合我自己嘅態度。開 show 嗰陣請邊個先？潘雙雙個老友張馨予，佢同吳卓羲斷到正喎。我通常所有嘅朋友咧，我都會最少即係行內嘅朋友，最少都會係2張嘅，即係圍內嘅好朋友。送埋飛俾女友溝女，唔爭在過多2招啦。我冇乜資格俾意見啊，好先。因為你係失敗版，你驚唔驚我暴你係話？又係嘅，自己都一身蟻咯，仲邊有資格俾意見啊？